我就歧視佢，大陸人歧視大陸人。佢好得戚㗎，好賤格㗎佢。我非常歧視佢。啲直情係人渣，冇人性嗰款啊！琴晚爆出嗰個大瓜，唔單止呃老人錢啊，河馬係除咗女人錢未呃到，係男人嘅都呃到啊！咁樣嘅質地佢都呃得到男人錢嘅，真係我要買條粉皮吊頸死咗佢咯！我呢世人除咗我老豆、我外公，我真係未用過一分男人嘅錢，係咪算失敗呢？包括我依家我仔仔嘅錢我都使唔到，點知佢講嗰啲嘢，嗰個死人豬佬講嗰啲出嚟，佢仲死到兩錢重，話佢五姊妹，佢阿哥同阿姐呢就喺湛江嘅，嗰兩個仲正常。我哋六姊妹啊！佢排中間嘛，仲有兩個細妹都係做呢一行。我喺個村嗰度，呢個明星已經臭晒啦，唯一隻都喺度呃男人錢。佢話咁多年都係靠呃男人錢嚟生存嘅，捉佢槍斃啊！呢個衰婆，佢媽生佢嗰嚿肉，成日按斤嚟賣，咁賤，係俾到錢都可以見識得到。如果俾我撞到河馬咁就好啦，咁就亢奮啦，幾大？要問候下佢同佢屋企人。我睇嘅得戚得幾耐？呢啲直情係刁婦啊！刁婦、悍婦，佢以為戴住口罩嚟騷擾我、鬧我鬧佢冇辦法嘛。佢話我又唔敢打佢啊嘛。睇下到時我搲出佢個口罩，整佢上全世界俾人睇啊，都得啊！我搲佢口罩啊，我唔會掂到佢。唔通佢又賣死啊？又爭呢樣嗰樣又俾我打親啊？唔通係咪？冇乜可能啊！你睇佢到時我點樣反擊翻佢？佢嚟啊！睇佢得戚幾耐？